黃被問戀情 ，GEM 神冇自信大壓力。上個月拖手公告戀情晒爆全場，前晚唔想殘親，大分副超先。慳啲啦 ，baby， 得佢單棵葡萄咋，你睇上回味啦。唔知點解俾人擺咗上台啊！喺台上邊玩佢喎，係咯，成晚玩我。唔會嬲啊，嬲唔落啊，好開心啊，因為真係㗎，但上星期你喺微博本身成日俾人問戀情喎。其實我有少少唔開心，就係有時大家講唔同嘅緋聞又好，即係取笑我嘅嘢都好，但係我有我自己即係一觸碰到某一啲底線，我會特別有壓力啲咯。就係呢18加成人內容嘅嘢，有時我會覺得好冇自信咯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阿 Jam 俾出面嘅人嘅印象咯。好彩你講咗出嚟啫，唔係屈下好易有病噶。下次齋問拍拖嘢，你要答